大家好，而家就我哋去考 CELPIP 之前嘅半個鐘啊。咁啊，老婆而家喺後邊化緊妝啦。化妝係因為咧 CELPIP 上面咧要影相，所以一定要化妝啦。咁呢個 CELPIP 咧，我個人嚟講咧，即係溫咗3個鐘唔夠啊，比考一個 CELPIP 嘅時間更加短啊。咁老婆咧就溫咗1個星期啊。咁但係眾所周知啊，老婆英文就唔係咁好啊。咁啊，睇下我哋翻咗嚟之後咧，覺得自己考成點樣啦。咁我哋陣間咧路上係唔會拍任何片嘅，因為 CELPIP 考場咧好似話個 locker 係冇鎖，咁所以咧你擺啲嘢入去就唔知會唔會俾人攞到啦。咁我哋只會帶鎖匙啦同埋 passport 去嘅啫，就係咁樣。A few hours later。好啦，各位，我哋咧已經考完呢個 CELPIP 啦。咁因為我係攞下嘅關係啦，感覺上自己嘅 speaking 咧就差少少，可能係啱好5分咁樣啦。咁 reading 咧相對嚟講咧就容易啲嘅。咁啊 listening 咧都有1、2個 section 係比較難嘅，咁咧感覺上都可以攞到6至7分咁上下。老婆嘅大敵啊，都係一樣係 speaking 啊。咁啊，聽下老婆講咩啦。因為本身我 speaking 我嘅策略就諗住讀慢少少，等佢又聽得清楚啦。咁亦都唔使驚話冇 point 講會 dead air 咁樣啦。咁但係結果咧去到有幾題咧，我採取嘅呢個策略咧係令到我唔夠時間去講嘢咯。咁so far 好彩嘅係當我做 speaking 呢個 part 嘅時候咧，我附近嘅人咧係冇開始 speaking 嘅，咁所以唔會錄到佢哋嘅聲啦。咁另外呢個 listening， 因為我做 practice 嘅時候咧，我係冇 drop notes 嘅。咁到今日正式考嘅時候啦，我係一路聽一路 drop notes 啦。但係感覺上好似唔 drop notes 咧，會聽得認真啲 focus 啲咁樣樣咯。咁所以去到 listening 呢 part 就係有少少擔心啦。咁去到最擔心嘅 reading， 因為我本身 reading 係唔好噶嘛。今次呢份卷嘅 reading 都算 OK 嘅，唔算話好難嘅，我都理解到佢哋講啲咩，咁所以應該都可以成功地有5啦咁樣樣。咁至於 writing 嘅部分咧，本身識嘅字唔多啦，有好多好難度高嘅字咧，我就識讀啦，唔識串啦，咁所以咧就唯有只可以用啲好簡單嘅字眼 vocabulary 方面就唔會攞到好高分咁樣咯，但係應該都會合格咯。因為補充一下 speaking 方面咧，其實好多時咧係多時間得滯，一啲要諗嘅題目咧。咁大概40秒就已經講完，仲有20秒咧喺度亂咁噏啲嘢咁樣咯。因為咧諗唔到咁多 point 啊，因為反而係一啲看圖說故事咧，我就基本上都可以講足60秒，巨細無遺咁樣 describe 下張圖發生緊啲乜事啦，有啲乜嘢啦。至於我本身咧係最擔心writing 嘅部分，因為咧我喺香港嘅 writing 咧永遠都係好低分，低空飛過，即係合格線咁樣啦。咁但係咧呢一度咧，佢首先寫嘅字數好少，2個 task 每個 task 都寫200字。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佢俾好多時間你寫，佢差唔多每一條咧俾20幾分鐘你寫200字。咁所以相對上嚟講咧係真係比較簡單，就係咁樣啦。咁咧我就覺得咧我自己係一定合格冇問題嘅。咁啊睇下老婆咧會唔會咁幸運可以合格啦？咁啊，我哋過幾日拎咗 result 之後咧，再同大家分享。Several days later，大家好，過幾日翻嚟之後咧，我哋已經出咗成績啦。咁咧，首先就公佈咗老婆嘅成績先啦。係啦，咁我咧嘅成績總共咧就係7677，咁 average 咧就係7，咁所以咧係叫做低空飛過合格耶。係啦，咁我咧攞考試係點樣咧？係9988啊。咁 overall average 咧就係9啊。所以攞考啊都高過老婆啊！咁原本咧，我哋覺得咧 speaking 係最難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係攞考地根本上都唔知題目考緊乜嘅情況之下咧，攞咗8分咧，已經係目前全屋人最高分。咁咧有啲咩技巧咧？我覺得就係噏得就噏，生草藥咁亂咁噏就得㗎啦。即係你咧唔好提，你覺得你自己都好有自信，咁樣就可以考得到。跟住我啲發音成日俾佢哋取笑，俾佢哋取笑我發音唔正確，但我真係柒。求其噏啲嘢就得咯。有自信地咁樣 keep 住噏啲嘢出嚟咧，基本上咧都有7分8分嘅啦。老婆嘅 reading 特別低分咧，就係老婆自己嘅問題嚟嘅，因為咧不嬲都係低分，其實唔算話好難。基本上各位都唔使擔心啊考試，因為相對嚟講咧，我覺得係容易過 IELTS 好多。雖然我係未考過 IELTS General 嘅，咁但係咧成個形式俾我感覺上咧 CELPIP 係輕鬆啲嘅。我諗大家其實 DSE 攞到2咧。喺呢度 CELPIP 咧都會考到有5嘅，所以咧係相對容易嘅。咁我哋考完之後就發覺，其實我哋兩個係唔可以同時申請 PR 嘅。點解咧？
咁如果你要交兩份嘅話，兩份都要 declare 咧雙方為各自嘅伴侶。咁咧即係話 IRCC 咧會收到兩份嘅 application。咁啊經過呢個網絡大搜查之後咧，我哋發覺咧咁樣做咧唔係一個好嘅行為，因為咧佢會覺得你有機會重複申請咗，咁其中一份咧就會 reject。或者好大機會佢哋要做多咗工序，就會褪遲咗成個 progress。咁所以啊，最後就決定啊，用我 StreamA 個名額咧就做主申請，而老婆咧就作為我嘅副申請人啦。咁咧因為相傳啊 StreamA 咧係會快少少嘅。咁第二樣嘢啊就係我都俾咗錢去讀 StreamA 啦，咁我都冇理由唔用啊，係咪？咁所以咧就最尾決定咧去用 StreamA 啦。咁但係啊，我哋嘅時間係十分之緊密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喺10月6號之前咧，其實就係可以有機會免體檢嘅。咁我哋而家嘅時間係幾多號咧？就已經係10月4號啦。咁我得翻2日啦。咁而家咧，其實所有文件咧都差唔多齊晒，係差影相。就唯有咧喺10月5號。咁咧就一齊去 Walmart 度影相啦。10月5號夜晚咧 most likely 咧我哋就會交我哋嘅 PR 申請啦。就咁啱踩線喺10月6號之前。咁10月6號咧係咩日子咧？就係老婆去旅行嘅日子啦。唔係咯，係喎係6。係啦，咁即係老婆一申請完咧就即刻飛要出加拿大啦。咁唔知會唔會對呢個 PR 有影響啦？咁理論上咧都應該唔會嘅。因為佢係話你申請嗰刻喺加拿大，咁我哋撳掣嗰刻我喺屋企噶嘛，就冇任何問題嘅。咁咧最主要嘅咧就係錢，係啦。咁最主要咧就係要好多錢，申請一次咧要差唔多係1300蚊一個人，咁兩個人我上網 check 過咧就2590蚊。錢係計人頭，唔係計 application。即係代表今個月嘅人工攞咗嚟交 PR 啦。咁咧，我哋而家就財散人安樂啦，準備破產啊！為申請 PR 而破產啊！呢個就係今集嘅標題。咁啊，大概就係咁啊。咁我哋遲啲再 update 下俾大家聽咧，申請 PR 有啲咩特別啦。咁理論上都冇，我哋都應該係睇嗰啲教學跟住填嘅啫。咁同埋咧 StreamA 好似少啲嘢填嘅，因為嗰張 form 咧相對上係簡單嘅。By the way，老公嘅 transcript 喺課金嘅情況底下都拎咗翻嚟。課金攞 transcript 會快啲，所以都課金埋，就係咁樣啦。Many months later，大家好，呢度係11月30號嘅 This Channel 啊。咁最後我哋喺10月26號先至交到申請，咁但係到而家呢一刻咧都仲未收到 AOR 嘅。咁最近啊，亦都好多人講緊 StreamAB 咧，其實就好難申請到永居。咁琴日就上去睇下究竟啊，我會唔會夠分啦？一睇之下咧有653分 ，TER 咧都係喺 Tier 0嗰度嘅。然後喺同一個公司做滿1年，好似可以豁免埋個 LMIA。喺而家加拿大移民政策朝夕令改嘅情況之下咧，感覺啊 StreamA、StreamB 可能真係要等4至8年啊！只可以講啊，行啊有機會快過行 StreamA 啊！咁唔知大家對呢樣嘢有咩睇法啦？歡迎留言話翻俾我哋聽。今集就係咁樣多，下集見，拜拜。